哦，女仔嚟㗎咩？係啊係啊。分享下你嘅故事咧。小圓姐姐啊，係。我揾咗你好耐啦，頭先見你行開咗，我都唔知幾驚啊！我真係有好急嘅事要揾你啊！咁急啊？你講下。係啊，因為咧我同我妹鬧矛盾，佢而家咧有咗 BB 都3個幾月啦，我好驚佢唔要咗個 BB 啊，擔心死我啦！點解啊？你妹啊？係啊。你阿妹結咗婚未啊？我妹未結婚。咁未結婚嘅，咁有咗 BB，你擔心佢啲乜嘢啊？因為我都就嚟40歲啦，如果佢唔要咗個 BB 嘅話，我老公嗰邊就會絕後噶啦，我都唔知點解佢會咁狠心啊！嚇？唔係啊，你講埋佢先啦。你話你老公嗰度會絕後，你阿妹有 BB。係啊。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。係咁嘅。水水嘅。好啦，我從頭到尾同你講一次，因為我都覺得自己語無倫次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咁嘅，咁咧，我妹佢就有咗3個月 BB，咁同我嘈咗交，咁就走咗出去。佢話唔要個 BB，話要落咗佢，咁我就已經，因為個 BB 係我老公噶嘛。個 BB 係你老公，咁你唔係同你老公結咗婚嘅咩？係啊，因為咧係咁嘅，我咧就嚟40歲啦，咁咧就一直同我老公結咗婚已經係16年啦，但係咧一直都陀唔到 BB， 乜嘢方法只要人哋講嘅可能得嘅我都試晒，但係都係冇 BB， 我真係好慘噶。然後咧呢個妹咧講真就其實咧就唔係我親妹嚟嘅，係我姨媽個女。咁咧係啊，我16歲嘅時候咧，咁我姨媽同埋姨丈咧佢就車禍過咗身啊嘛。咁其實我哋當時家庭條件又唔好，但係咧我媽就係得2姊妹。咁如果我哋屋企唔收留我妹嘅話咧，咁佢就要去孤兒院噶啦。咁當時我哋就收留咗佢啦。咁然後我哋又咁即係本來一個已經經濟困難啦嘛，我哋屋企而家養2個更加辛苦啦，我哋屋企。咁後嚟咧，卒之都係供佢讀完咗嗰個中專啦。咁供佢讀完中專之後咧，咁我妹又揾唔到嘢做，可能咧係因為其實佢嚟我哋屋企嗰陣時已經6歲啦嘛。其實佢已經6歲，已經識好多嘢啦。咁所以咧，識啲乜嘢啊？佢6歲，即係知道我哋屋企唔係佢自己屋企咯，知道佢爸爸媽媽已經走咗，佢已經冇咗爸爸媽媽呢啲嘢咯。識乜嘢啊，姐姐？呢啲你亂諗嘅啫。6歲識得啲乜嘢啊？唔知佢到底係點啦。總之咧，個性格好內向嘅，沉默寡言，都唔肯同人講嘢嘅。咁可能係因為佢冇咗爸爸媽媽嗰種可能係因為嗰種原因咧。其實我哋屋企對佢已經好好噶啦，因為我哋咁窮都願意養佢，周圍我哋啲親戚啊朋友啊個個都話我哋對佢好好。咁後嚟佢中專畢咗業之後冇嘢做，然後咧我又叫佢去我老公嗰度公司嗰度做咗財會啦，因為其實財會啊，你老公做乜春嘅？即係會計咯，係啦，學做會計咯。學做會計。你叫佢啊？係啊，咁我唔幫佢，邊個幫佢啊？咁你係一個好家姐嚟嘅喎，咁樣講法。你好係我嘅李家大師。咁其實我認為我自己真係個好家姐嚟嘅，唔單止我認為我自己，其實我覺得我哋全家人對佢都係仁至義盡噶啦。咁仁至義盡。呢個姐姐你講嘢啊？係咯，嗱，因為我哋屋企離我老公嘅公司好近啊嘛，咁我又唔想我妹咁辛苦到處走咯，即係因為佢如果住翻我媽嗰邊咧就會好遠啊嘛，逼公交都要逼成個鐘嘛，咁我就叫佢住翻我呢邊，咁咧佢朝早上班仲可以同姐夫一齊上班，晚黑可以自己翻嚟咁樣，咁我哋咧一直都係同食同住啦，可以係咁講咯。同食同住咁好親嘅咯喎，如果係咁樣嘅。咁
我哋就係當佢係親妹嚟噶啦嘛，佢冇晒親人噶啦嘛，佢嗰邊係冇親人噶嘛。哦。啊，咁然後咁佢都知道有一啲啲知道我呢啲情況嘅，因為我生唔到 BB 嘛。咁我家婆咧又成日喺度單打打啦，又話我老公娶咗個咩嘢咁喺日，總之乜嘢難聽又話乜嘢就講啦。咁然後咧呢幾年咧，我老公可能煩晒啦，咁咧佢就成日出去沾花惹草啦。咁我都曾經講過佢，但係咧佢仲惡死能登咁話我：你嘈咩嘈？你有本事同我生個仔出嚟，生咗個仔出嚟，我就肯定會翻屋企。出邊有人叫我出去，我都唔去咁。咁我有咩好出聲？我就冇聲出啦。佢話你再係咁嘈，離婚啦！我真係即時就拉埋條鏈啦個嘴。唉，好煩。咁後嚟咧，成日都係咁煩咁事，因為我妹喺我屋企住啊嘛，咁我哋同一齊食飯啊咁樣啊嘛，咁有晚咧就淨係得我同我妹喺屋企，咁我話唉妹我好煩啊，陪家姐飲杯酒啦咁然後咧。陪家姐飲杯酒啊？係咯，咁就我哋。不飲不育，你仲要飲杯酒？阿丁叔話好卡喎，靚仔係咪好卡啊？做乜咁耐嘅？誒？啊！我呢度聽到，我呢度冇問題喎。你繼續講，你繼續講。咁我都已經醫咗咁多年啦，其實自己都有啲絕望啦。唉，咁鬼煩，咪拖個妹嚟飲幾杯咯。啊！反正飲紅酒啫，又唔係經常飲，應該都冇乜問題嘅。咁咪飲咯。啊！聽得到。咁飲完之後咧，咁我妹就話有啲頭暈。咁。真係好煩。啊，你講。係啊，咁我老公嗰陣時咧，佢又應酬翻嚟，又係飲得醉醺醺。佢竟然將我妹當成咗我，然後佢哋就搞埋咗一齊。咁都得啊？係啊。咁你咁難過啊？咁我而唔難過咩？咁啊，咁都係啊。咁你個妹飲得醉咗，然之後你個妹都冇動手，係咪啊？咁樣就搞埋咗啦。你妹冇喐手㗎喎。我都唔知佢哋兩個點，因為嗰晚我。即係話你覺得你個妹勾引佢啦？咁我妹佢有男朋友嘅，應該唔至於話，我諗應該都係我老公嘅問題啊。咁你覺得咧？你哋覺得咧？如果你妹有男朋友嘅，咁你覺得咧係你個妹勾引你個老公啊，定係你個老公啊勾引你個妹啊？你自己認為咧？你仲喊？我肯定係認為係我老公勾引我妹啦，冇可能係我妹。咁既然係咁樣，咪知道自己老公有問題咯？我一早都知佢有問題啦，但係。咁你知道佢有問題，你喊乜春啊，姐姐？咁我真係16年啦，我唔捨得佢嘛。然後咧嗰時候，我妹後嚟醒咗之後咧，佢大嘈大鬧，佢又話要同我斷絕關係，又話要即刻搬出去。咁當時咧我就好驚佢做傻事，然後咧我就鎖咗佢喺間房嗰度，鎖咗佢幾日。咁你仲喊？你鎖咗人哋喺間房嗰度，你鎖咗幾日？但係你喺度喊俾我聽喎，姐姐你幾委屈啊？咁你都係女人啦，老實講，如果佢喺出邊，我眼唔見，我眼不見為淨。但係佢而家喺屋企俾我見到，仲要係我妹。你話我咁你仲鎖張佢嗰度？但係佢當時好大反應，我好驚佢會自殺啊嘛，所以咪將佢鎖喺房入邊咯。然後好驚啊！幾日咧？係啊，咁我老公見到呢種咁見到咁樣，咁佢就同我講：你乾脆不如就叫你妹同我生個 BB，然後咧到時咧我就一心一意對你哋兩個。
即係一對我同心一 B 意 B 啊，對你哋兩個，咁你有冇諗過你個妹中唔中意佢啊？一心一意對我同埋 B B。